成為朋友，離開至挽留，從無求走到強求，沒法放手。前方有太多想要去追，別回望過去，求得到所需，甘露與水，甘轉與禍居。人生要至少一個壯舉，問誰定錯對，城堡變廢墟，風光少不免恐懼，無止境進取，我沒有罪。如果有一個人姣屍燉篤、背信棄義、叫人長腳、橫刀奪愛，咁嗰個人使唔使打落18層地獄啊？你無啦啦講呢啲做咩啊？我而家係講緊你嘅好大嫂凌麗瑩啊！嚇！你係話我大嫂佢橫刀奪愛，叫你長腳？乜你同大伯有嘢嘅咩？想當年我係靚住深水埗嘅，冇一個男人唔眼金金咁望住我嘅，就連你嘅死鬼老公阿永昌啊，都當住所有嘅人啊讚我靚㗎。我冇聽過，死無對證，你唔好燒埋我個答嚇。好，咁就講翻呢隻火百合啦。佢連金蘭姊妹嘅男人都搶啊，簡直係賤中之賤啦。總之，我同正哥咧係拍拖先，佢愛我在先嘅。當年，咁即係幾時先？咁咪40年前咯。當時我同阿正哥拍拖，情定三生㗎，係嗰隻火百合啊，叉隻腳埋嚟㗎。如果係咁啊，你應該多謝佢啦，你嫁得咁好。但係你而家死咗老公啊嘛，所以你而家就要嚟搶翻阿大嫂個老公啊！你唔好咁啦，你老公而家屍骨都未寒，更何況阿大伯都巢皮骨脆啦，你仲爭嚟做乜啫？冇男人唔使死㗎，你睇下我活得幾精彩，放下自在。我唔係要爭翻阿正哥，我係要聲討呢個火百合啊！我要佢承認佢當年係橫刀奪愛。喂，雖然當年你哋唔侵我呢朵荷花玩，但係我唔係死㗎，我喺度睇住阿大伯大嫂佢哋拍拖結婚生仔生女，但係我就真係從來都唔覺得你同阿大伯有嘢咯。你梗係唔知啦，當年你嘅眼裏邊只有阿永昌啊嘛，佢望到我兩眼，你都要及到實一實嘅。哈！當年我公餘喺廟街獻唱，我呢朵荷花香都不知吸引幾多狂蜂浪蝶。阿永昌啊掛住及實我，邊得閒睇你啊？哎呀，我唔同你拗啦。嗱，你又即管叫嗰隻火百合出嚟，睇佢敢唔敢喺菩薩面前講，佢冇橫刀奪愛。話我連金蘭姊妹嘅男人都搶，賤中之賤咁話啦喎！我同你哋講啊，深水埗三朵金花呢個名咧，就係啲街坊安嘅啫。當時我喺啲鋪仔度咧做地產，佢就喺隔離鋪度賣餅，阿正咧就喺後街賣奶茶。大家街坊朝見口晚見面，又都係年青人，又喺嗰啲街坊福利會、野火會度見過，咁啊整整下咪熟落咗咯。但係從來都冇立過誓，從來都冇結義金蘭嘅。啊，呢層我都知，話我橫刀奪愛，哼！我淨係知道40年前有個傻佬，朝朝喺我屋企樓下等我，跟喺我後邊一路跟到翻去鋪頭。到晏晝食晏啦，我係唔使叫外賣嘅，自然個傻佬咧就送個飯盒過嚟俾我，仲一定跟住一杯熱辣辣香噴噴嘅奶茶。到夜晚收工啦，個傻佬又企喺鋪頭門口等我，一路跟住我後邊跟到我翻屋企，直到我上咗樓，喺屋企個窗口度望落去，佢要企喺度10幾分鐘之後先捨得走啊！哇，正爆得喎咧！都使乜講？唔辛苦啊，點得世間好老婆啊？咁你哋話啦，呢啲係追求啊？嚇，定係奪愛啊？
追求，絕對係追求，係完全係我追求阿鄭媽嘅。所以嗰個水水啊，唉，真係疏疏地嘅。佢話佢追我㗎，咁我又唔知道佢追我之前有冇追過水水，有過一腿，我唔知。喂，做乜忽然間又揦到嚟我呢邊啊？我同水水真係冇嘢嘅，既冇一腿，而且連手仔都冇拖過。唔通一嚟就追？再講我搶你嘴。咁你哋講到阿水水姨當年靚絕深水埗，全深水埗嘅男人咧都俾佢迷到，咁鄭爸你都係男人嚟㗎？又係喎，鄭爸你。唉，真係冤枉啊，大老爺。係冇錯，老婆呢個野玫瑰係靚，但係佢個名有得你叫㗎嘛，有個野字㗎嘛，我都知道唔野得㗎嘛，係嘛？但鄭媽你又唔同啦，你叫火百合，百合咧就叫百年好合，家庭幸福。我 like 有個火字咧，就代表喜氣洋洋，熱情地愛，我更 like。咁人哋真係話同你拍過拖，情定三生㗎喎。人哋話喎，我就話佢疏疏地咯。呵，咁一係水水姐有妄想症，一係你有失憶症。講完食得飯未啫？未完，要查出真相，還大嫂一個清白。唉，而家你有你講，佢有佢講，羅生門嚟嘅，算啦。係啦，算啦嚇，食飯啦。唔算得。嗱，嗱咩啊嗱？你聽我講先啦。嗱，假設大伯係同水水姐有嘢，但係如果佢係同大嫂你一齊先，咁你一定唔係橫刀奪愛，水水姐先係第三者啦。咁你呢個講法咧，即係當時有人玩劈腿啦。喂，你點可以假設我同阿水水有嘢先？大膽假設小心求證啫。嗱，先搞掂呢單 case，證明咗大嫂都冇橫刀奪愛咯，咪再開個 file，證明你同阿水水姐冇嘢咯。唉，我真係無啦啦俾人呃咗上犯人欄都有嘅啊！法官大人，我可唔可以申請保外就醫啊？鄭爸，你都係冇得閃㗎啦。我使乜閃啊？嗱，冇人可以離間我同鄭媽嘅。1980幾年，我同鄭媽登記結婚嗰日，我就發過誓，我對鄭媽嘅愛護專一係一生一世。咁你記唔記得結婚日子係何年何月何日啊？愛唔係口響響嘅。想戳我啊？梗係記得啦！1981年10月9號之前嗰日係祭水。你係記得制水啊，定係記得同我結婚啊？最緊要係記得你哋定情係邊一日。講定情信物咧，講弱啲喎。喂，算啦，都成40年前嘅事啦，唔記得都唔出奇嘅。鄭媽，你都唔記得？梗係唔係啦！我邊一日同佢拖手仔，邊一日錫嘴仔，我全部都記得。唉，好啦，食飯啦！我哋知道嗰個女人為咩發神經咁就算啦。唔係我哋話算就算㗎，佢仲搞震咁點算先？佢呢挺人，你越睬佢，佢就越興奮；你唔睬佢咧，佢就好冇癮。講完啦，完。食飯。仲未完呢？我支持你，但係食咗飯先啦。成日都顧住食，肥死你啊！各位，總結全年，許旺集團嘅總盈利係上升咗14.8%。跟住落嚟係問答環節，請問有冇股東想發問？我嚟咧就唔係問問題嘅，我嚟係要話俾大家知，佢哋好有問題。喂，請你唔好喺度搞震啊！我好心嚟提醒啲小股東咋。Secure，你哋行開！你哋班管理層個個都係騎呢怪咧。呢個聲大大嘅女人啊，40年前橫刀奪愛，今日佢自己個女勾人老公，雜誌登晒出嚟㗎啦。佢哋姓黃呢家人嘅人格好有問題㗎。睇嚟係呢個女人質低我哋股價嗰個人。各位，呢個女人癲㗎，大家唔好信佢啊，唔好聽佢講。Secure，即刻改朝佢啦。你哋如果唔想啲棺材本啲蝕埋咧，就護住我，等我爆晒佢哋嘅黑材料出嚟，大家聽完之後
咪知道咩叫做退股救全家咯。水水，嗱，請你即刻離開現場。如果唔係，我報警㗎嚇！拉茶佬，你用情不專，始亂終棄啊！你自己都管唔好自己，點管好間公司咧？食 Q， 即刻趕佢出去啦！你哋俾佢講埋先，各位記者，你哋主持下公道好啲喎。又係皇家啲老鼠屎啊！呢位女士啊，嗱，你啲私人恩怨咧，唔該你哋出去解決，唔好影響我哋許旺集團啊！你哋許旺集團個朵都已經臭晒㗎啦，你哋許家兩兄弟都唔好得幾多喎，都係笑話嚟㗎咋，一個笨，一個鈍，一個無德，一個無能啊嘛！你哋太公百年基業都俾你哋敗晒啦！你知唔知你咁講，我要告你誹謗㗎？我聽翻嚟照噏嘅啫喎，佢講嘅，你冇嘥我白做喎！睇下點？嗰對㗎嘛，阿笨阿頓喎，一個冇德，一個冇能啊，仲話自己係藍血人，我真係想問一句，佢哋何德何能啊？佢哋太公啊，建立呢個百年基業啊，根本就係名存實亡。如果我係佢太公，肯定啊，彈起瞓低再彈起，直頭唔公彈添啊！我冇生安白做啦嘛，你哋兩兄弟咧都係唔抵爭嘅，自己冇本事就要靠人哋扶持，以為扶手棍啊，其實係攞命騰啊！呢間公司咧就一塌糊塗㗎啦，黃許兩家人咧就衰鬥衰就累鬥累。嗱，我奉勸大家啊，一陣間行出呢個門口咧，就嗱嗱聲放晒你哋許旺啲股票啦，係咁。所謂食不言，寢不語。頭先食飯嗰陣，你哋冇講嘢，所以我就冇開口問。咩事啊，媽咪？今日嘅股東大會開成點啊 ？OK 啊，好順啊！你哋仲想呃我幾耐啊？而家咩年代啊？我識用 smartphone， 我識睇突發新聞。今日股東大會開成點，講啲乜嘢，我完全知道晒。媽咪，你都知道我把口唔收㗎啦。我今日一直唔講啊，因為我真係好嬲啊！我嬲到連想鬧啊、想爆嘅心情都冇啦。黃和啊 ，Adam 你講乜嘢啊？黃和咯，姓和嗰班人係正一路禍根，為禍公司啊，所以一定要大家快啲分拆。再係咁樣落去啊，佢遲早攬住我哋一齊死嘅咋，都係走嚟上拆啦。啱，拆啦！我血壓高咗好多啊！我唔想俾嗰班無謂人激死，我仲要留翻條命睇住你兩兄弟將太公個招牌掛翻上去㗎。其實你又想幫住嗰家人講嘢啊？我想講，我哋兩間公司合併咗咁耐，都發生咗好多公關災難，每次都要做好多補救功夫，咁樣落去都幾勉強。咁如果最唔想嘅事都要發生，即係兩間公司要分拆嘅話，咁都唯有接受。你終於講翻啲人話啦！其實無啦啦走個癲婆出嚟，對我哋嚟講都係件好事㗎，即係叫我哋要正視同皇家嘅問題。其實我同 Adam 為咗分拆已經做緊準備，之前揾到個合適嘅 partner， 但係到頭來都係傾唔成。不過唔使擔心，我已經揾咗另外一個。係就快啲傾啦，越早傾得成，越早可以遠離黃禍。你唔好揼嚟揼去啦！嚟啦，俾翻你坐啦。唔使，你坐。誒點啊？坐咗咁耐，按咗咁耐，個人鬆晒㗎啦，腦筋急轉彎，諗到條靚橋對付嘅嘢玫瑰未啊？唉，喂，你唔係啊嘛？坐咗咁耐都未諗到條好橋。我都話俾翻你坐咯。坐啦。嗱，你坐咗落去，唔好諗到橋啊嚇！喂，你咁樣好大壓力啫！你都係咁樣俾壓力我。入嚟啊！大伯計數。喂，對唔住啊！喂，做咩你？我係嚟接受懲罰嘅。罰你咩啊？你哋可以掌我嘴、勾我脷根，咩都得㗎。我衰多口，俾人錄埋音，仲要大庭廣眾咁播出來。你哋即管鬧我，話我啦嚇！唔通你哋咁樣就係對我最大嘅懲罰啦？你哋係咪唔再理我、放棄我啦？嗱，如果你呢番説話外邊講咧，你係罪該萬死；但係你就喺屋企裏邊講，啊，係我哋皇家自己人面前講，
咁你係有言論自由嘅，咁所以啊都唔使怪你啦，你翻去瞓啦。因為都係我衰，係我唔好，係我主動叫嗰個女人嚟屋企打邊爐，引狼入室。我都有份請佢嚟屋企嘅，有心人裝無心人，你哋唔好係唔係都揦屎上身啦。係咯，阿姐，你得見人身寡，所以可憐佢啫嘛。你就算衰，都係衰心軟啫。係啊。如果咁樣計，我都有錯。我錯在掉以輕心，叫大家唔好理。點知越係唔理，佢就越離神，真係火到嚟，唔得啊！大嫂你想點啊？啱啦啱啦，阿火姐你而家就谷行把火，聽日同阿水水當面對質。俗有話嘛，解鈴還須繫鈴人啊嘛，係嘛？我就去硬㗎啦。你唔好以為可以置身事外啊！你同水水有冇嘢？到而家都仲係一個謎啊！喂，我真係冇嘢嘅喎。總之你聽日同我一齊去見嗰個女人。嚟啦咩？似驚咧！我未講完啊！而家茶又有啦，杯又有啦。你肯認你橫刀奪愛，斟杯茶過我，同我鄭重道歉，咁我就姑且停一停，唞一唞咯。咁都只係停一停，唞一唞。咁咪擺翻幾圍，當眾認衰女咯。我咪原諒你咯。咁我就翻加拿大，以後大家都唔再見啦。喂，你我話俾你知，我凌麗瑩從來都冇橫刀奪愛。我嚟係想講俾你聽，你唔好再喺度發癲啊，唔好痴心妄想啊！正哥，你唔係腦退化啊嘛？你係同過我一齊，你係中意我在先嘅喎。你講啦，你唔使驚嘅喎，你話俾佢知啦。我只可以講我係冇腦退化，係你有妄想症啫。你咁話，你從來都冇覺得我靚過佢，你冇中意過我？冇，的確係冇，真的假不了。你以為你話冇就可以抹殺晒啲歷史咯咩？你唔想記起啫，但係我記得好清楚喎。我同阿靜一齊已經40年，我一定信佢。你同我講歷史啊嘛，好，我同你逐年逐月數。1979年10月14號，深水埗街坊福利會秋季野火大會嗰一次，我同阿靜合唱一曲定情。嗰次你冇去。我哋喺埋一齊3個月之後，你先至第一次參加深水埗街坊福利會嘅活動，所以我冇橫刀奪愛。輪到我講咯喎，1979年啊嘛，10月7號，即係你哋所謂嘅一曲定情嘅前一個禮拜，我同阿正哥去元朗把臂郊遊，仲去咗二聖宮添香油拜月老，共訂誓盟㗎。阿靜，佢日子講得咁清楚嘅，你喂，我真係一啲都唔記得㗎，真係一啲都唔記得。你係怕咗阿火姐把火，你先至話你唔記得啫。我明嘅，我唔會怪你嚇。你聽住，你一日唔認你橫刀奪愛，我就要你哋家無寧日啦。誒點啊？呢本就係40年前嗰本香油簿啊！40年前嘅香油簿咧就冇啦。不過你哋肯定嗰年係1979年啊嘛。係。1979年我哋翻新兼擴建，有個一磚一瓦功德無量嘅活動。呢本簿就記低嗰年有份捐瓦嘅善信姓名，方便我哋喺呢個瓦片度咧寫上佢哋嘅名嘅。咁啊，你哋睇下有冇你哋要揾人啦嚇。好啊。瓦。唔該。你真係好似有啲印象。唉，你慢慢睇啦。哇！喂，做乜無啦啦打我啊？你自己睇。
原來你哋唔係添香油，係捐瓦片啊！仲要兩個名寫喺同一塊瓦片度啊！幸福美滿，真係浪漫到一個點啊！喂，我正話打醒你未啊？你記得翻你自己做過呢啲事未啊？我好似記得多少，但又真係好似唔記得。我唔記得冇罪㗎。我唔係法官啊，我係你老婆啊！我定你有罪，唔通判你還手死刑啊？老婆啊，就算我衰到極啊，我都知道自己係中意邊個嘅。我同水水真係冇嘢，係我個老生草，但係我有一個七竅玲瓏嘅心。40年嚟，我心向住邊個你唔知嘅咩？喂！先生早晨。早晨。我煲碗粥俾你啊。唔使啦。咦？你哋隻媽咧？佢唔係同你一齊喺房嘅咩？太太今朝一早出咗門口啦。哇！你唔知鄭媽喺邊嘅咩？我知想乜問你哋啫。鄭媽好少咁冇交代出咗去嘅喎。大嫂啊，夠好少發大伯咁大脾氣啦，怕且一發不可收拾啊！我作為女人，個老公咁樣，唔嬲啊假啦！喂，我點樣咁樣啊？我只不過係冇咗記性啫。上法庭就話做失憶症人可以甩身啫，你喺度好難脫罪㗎啦。鄭爸，鄭媽唔係一個唔講道理嘅人，同埋都過咗咁耐，冇嘢嘅。我知。不過咁，大伯，如果你係失憶嘅話咧，即係話你當年話我永昌對野玫瑰心動過，係你記錯咗。好嘢，還翻我永昌一個清白。冇還喎，一樣還一樣。你係永昌當年咧係對野玫瑰起痰咧，就鐵一般嘅事實，我記得非常清楚嘅。喂，你而家呢個時候係孭緊寶嘅喎，仲要屈我死鬼永昌？咁我真係記得啊嘛，我要忠於歷史，講出真相噶嘛。大伯啊，唔好再講落去啦，再講阿靜會發癲㗎。而家屈我同水水啊，我已經發緊癲啦。好，我而家就要證明俾你睇，我永昌係對我一心一意、情深一片，愛我愛到發晒狂。細佬，係做嘢行。哇！姐夫寫咗咁多情信俾你嘅姐，唔係你估，永昌對我嘅愛有如滔滔江水，連綿不絕。佢嗰時又每日寫一封情信俾我，佢話驚唔知自己有幾長命，寫得幾多得幾多。等我讀過你哋聽，你哋就知道永昌有幾咁愛我，證明佢絕對唔會對嗰隻野玫瑰起痰嘅。鄭爸，你睇下咩啊？原來二叔咧同你同埋水水姨咧一齊去過義聖宮啊！呢張相咧個日期係1979年10月7號。我記起啦，我記翻起啦，我記翻起啦。喂，我發現新證據，仲唔快啲打電話俾火姐？係打啦，火姐喺大廳啦。係，老婆，你翻嚟啦！哎呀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喂，我記翻起啦，老婆，記翻起啦，成件事清晰晒。嗱，係你望下張相先啦，有日子㗎啦，1979年10月7日啊，啱啱啊中秋節過咗2日，嗰日係星期日嚟嘅，適逢就係元朗義聖宮嘅廟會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就同阿永昌咧就走去嗰度擺檔賣呢個蛋治同埋奶茶嘅。有相為證，我點會同水水把味同遊得㗎？嚇！咁點解嗰隻野玫瑰又會喺度㗎？仲夾住喺你兩兄弟中間，睇見就嬲啊！記起晒啦，記起晒啦！嗰日水水話要跟埋去咧，喺嗰度擺檔賣餅喎。但係你哋兩個人名係寫咗喺嗰塊瓦片度，仲要寫住幸福美滿。嗰個女人啊，仲係要同你去拜月老啊，共訂誓盟咁話㗎。聽我講埋先，嗰日咧就咁嘅，我哋去廟會嗰度咧就擺檔，生意非常之好啊，賺到啲錢喎。咁我諗住咧就入個廟嗰度咧就還下神，就多謝下佢咁樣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仲有少少私心嘅。大伯啊，
小心講嘢啊！因住抱憾終生啊！我清心直説並無虛言，使乜驚啊？唔好站亂個鼻。嗱，俗語都有講啦，咁近城隍廟，梗係要求支好籤噶啦。你都知㗎，二聖宮裏邊嗰個月老啊最靈強噶嘛。咁我諗住咧就去拜下月老，祈求佢保佑咧，我春季嗰野火會咧向阿鄭媽求愛成功咁樣啫嘛。點知個水水又話要跟埋我入去喎？咁我永昌咧？永昌就話想做多陣生意，叫我個人入去。嗱，我可以對天發誓嚇，我入去咧只係祈求神靈保佑我同鄭媽你一生一世嘅啫，完全唔關個水水事。咪以為企咗我隔離啊，就係我同佢對天盟誓至得㗎，係嘛？咁你兩個人一齊捐一塊瓦片又點解釋啊？呢件事就咁嘅。嗰陣時個廟祝話咧，佢哋個廟就要擴建，舉行咗一個一磚一瓦功德無量嘅活動。咁我見到做善事冇所謂啦，咪捐咗塊瓦咯。阿水水又話捐喎，佢話得50蚊喎，好似好寒酸咁喎，留我夾粉喎。咁我咪同佢夾粉捐咗塊瓦咯。點知見到人哋寫啲字喺瓦嗰度，又唔抵得喎，又驚蝕底喎。於是喺個瓦咧就寫咗幸福美滿4個字上去。嗱，鄭媽唔好再嬲啦嚇，解釋合情合理，你玩嘢啦，收貨啦，我都冇嬲過。鄭媽，你一早唔見咗人，鄭爸以為你嬲走咗去啊？唔會啫，鄭媽都冇嬲過。我一早啊就去揾阿狗，我叫阿狗幫我起一起阿水水個底。我唔係已經起咗佢底嘅啦咩？佢嬲我嬲得咁緊要，嗰種怨恨啊唔係咁簡單㗎。你上網 search 嗰啲面頭嗰陣嚟嘅咋。我都未蒲完，阿姐就揾我啦。我話搭上搭，揾咗阿水水姨住嗰度嗰個僑領，同佢打咗個電話，傾咗一陣。哇！佢講咗好多嘢俾我聽啊，真係唔查，唔知咁坎坷。水水姨行出嚟咁富態，點會坎坷啊？係咯，佢嫁咗俾馬老闆，應該變咗金絲雀、新矜貴、珠光寶氣嘅喎，唔通可惜困玉龍？係困三文魚場。但係佢係三文魚場嘅老闆娘嚟嘅喎。係就係，但係馬老闆孤鬼寒呢，唔落雪啊，屋企都唔開暖氣啊，錢又唔過老婆手，衫啊都係每年新年先至買一次咋。老婆又係佢，工人又係佢，除咗打理三文魚場，翻到屋企仲要煮飯、洗衫、執嘢，夏天剪草，冬天鏟雪，總之一腳踢啦。陰公咯，怕且都有啖飽飯佢食啩。咁我唔知啊，不過聽阿喬領講咧，阿馬老闆三文魚場啲三文魚就反肚啊，賣唔出嗰啲都要叫阿水水姨食晒佢嘅，所以聽講水水姨見親三文魚都反胃作嘔嘅。死啦！嗰晚我哋招呼佢打邊爐，阿姐你指明要買三文魚刺身俾佢嘆下，哎呀喺佢傷口上面撒鹽啊！嗰晚啦，我都覺得個水水係有啲古怪呢。我哋咪起勢請佢食三文魚嘅，叫佢食多啲嘅。佢就好客氣咁推嚟推去，我留意到佢係一嚿都冇擺到入口㗎。直到我提到話佢嗰個最好嘅金蘭姊妹跳舞蘭，我記得咧你同阿跳舞蘭係最好姊妹㗎啦。你知唔知佢而家點啊？我嫁咗去加拿大咁耐，咩人都冇聯絡嘅，你真係問到我啦。當年你閃婚去咗加拿大，阿蘭就冇咗影啦。我記得咧佢就係最神心、最善良嘅。係啊，有一次野火會咧。水水你啊，成隻腳咧就黐晒啲黐頭芒，吉到你扎扎跳啊！跳舞蘭咧就真係唔話得啊，佢踎喺度，逐粒逐粒同你鉗翻晒啲黐頭芒落嚟。佢個人真係好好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去洗手間。我一講跳舞蘭，佢就不其然咁自己擺咗入口，咕聲就吞咗啦。哇！當時面色一變，就即刻話要去洗手間。9成係去廁所扣喉啦。當時咧我都覺得好奇怪嘅，但係咧個個都講咗去其他話題啦，我就冇為意啦。唉，嫁錯郎，仲要搞到有三文魚驚恐症喎，真係慘。喂，佢老公死咗，咪甩爛咯，仲剩低一大筆遺產俾佢喎，應該好開心㗎。做咩事帶住怨氣翻回咧嚇？佢翻到嚟香港，見到我哋一家人咁幸福咁開心，何況佢一直都覺得我搶咗佢嘅阿正哥。我搶咗佢嘅幸福，咁咪諗歪咗咯，要搞事咯。唔係，好邪！
你諗下，水水有名你叫兩個水，大嫂你個名叫凌麗瑩，又有3把火，應該強勢過佢噶嘛，冇理由會俾佢搞到一頭煙嘅。你有冇聽過相生相克啊？水係克火㗎，但係你有3把火喎。而家事實證明啊，呢3把火都頂唔住呢趟紅顏禍水啦。咁點算啊？佢講明嘅喎，大嫂唔肯認錯嘅話，就搞到你家無寧日嘅喎。我哋萬萬不能坐以待斃㗎。舅父，醒啦喂！你一定已經諗咗點拆㗎啦？細鬼我咩？鄭媽諗到計點拆㗎啦。我諗到啦，水就克住火啊，但係土就克住水嘅喎。你係咪已經揾咗土嚟克住呢個水咧？呢個人就係阿蘭。點啊？有冇消息啊？嗰個阿狗又話咩6度分隔理論好易揾到人，都唔係嘅。睇嚟喺另外個6度啊！咩另外6度啊？係6度輪迴啊！睇嚟啊，阿蘭都經已往生咗啦。冇句好嘢。即係你啊！你做咩就阿蘭死啫？咁唔係點解我哋咁多人咁多日抄極都抄唔到佢出嚟啫？我哋連阿蘭以前間花店都抄過晒咯。係啊，間鋪頭啊轉咗好多手㗎啦，冇人識得阿蘭。我仲記得阿蘭啱啱接手呢個花店嘅時候咧，我同佢去鋪頭度睇過㗎。個門口咧上手就掛咗一副對聯嘅，寫住一花一世界，一葉一菩提。阿蘭話佢好中意呢副對聯，所以先頂呢個花店嚟做㗎。佢仲解釋俾我聽，一花一草都有佛性。又唔知道係咪因為呢一副嘅對聯咧，附近佛堂嘅人咧就個個都走嚟同佢訂花喎。所以阿蘭就更加覺得自己咧係與佛有緣㗎。咦，鄭媽頭先你講嗰副對聯咧，咁啱有間精舍門口又掛咗同一副對聯喎，你睇下。嚇，係喎。係喎。咦？唔通阿蘭話與佛有緣，到頭來出咗家？似啦，出咗家改咗名，所以咁難揾。喂，呢間精舍門口又有呢副對聯，裏邊又擺晒蘭花。唔通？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啦。跳舞蘭，你係阿蘭，係咪你啊？兩位上嚟係有先人嘅骨灰喺度，想嚟上香，定係為家人預備後事啊？唔係喎，我哋專程嚟揾你咧，想幫襯你買個長生6位，嗱，仲要相連單位，大家幾十年街坊，有冇折頭先？冇問題，我記得你哋，你係奶茶王啊，唔係，應該係奶茶王同阿火姐。見到你哋仲係咁恩愛，真係好坐。唔該唔該。哎呀，阿蘭，我哋揾咗你好耐啊！冇見40年，你哋忽然間揾我，有事咩？水水喺加拿大翻咗嚟，係咩？我諗你都估唔到，水水翻嚟咧係攞債啊！阿彌陀佛，佢嚟攞咩債啊？攞情債啊？就係。佢今次翻嚟同人講啊，話本來我同佢一齊先嘅，阿火姐就橫刀奪愛喎，呢個佢咪黐線嘅？你話事實都唔係咁，你哋慢慢同佢講清楚咯。如果解釋得掂啊，就唔使上嚟揾你啦。阿蘭啊，我知道咧，你同水水咧以前係最好嘅姊妹嚟㗎啦。我哋希望咧，你幫我哋解釋下，你勸下佢，一唔係你出嚟見佢就得㗎啦。唔好意思啊。我打理呢個精舍30幾年，俗世塵緣事，我已經唔想聽，我真係唔想多事。對唔住啊，阿正哥、阿火姐，我真係幫唔到你哋。阿蘭啊，你講到咁樣，我哋都唔想打攪你啦。不過我哋走之前咧，我有2個問題想問下你嘅。呢度咧就好明顯，原本就係個窗嚟嘅。但你而家起咗個神櫃，將呢個窗封咗，係咪啊？係啊。
根據建築物規劃規例第46條，任何唐樓裝設的窗，不得被任何在建築物以內或以外建立的構築物阻擋。我仲有第二個問題㗎。正話咧，我同阿靜入嚟嘅時候，阿靜話咧想喺呢度同你買一個長生6位，要相連單位嘅。因為大家咁耐朋友啦，佢問你攞個折頭，你話冇問題㗎，係咪啊？係。不過政府已經立咗例啦，你呢一類型嘅私營骨灰龕場咧，不可以再賣位個咯噃。佛法在世間，不離世間覺。學佛嘅人好應該自利利他，入世度人。好啦，我即管幫下你哋兩個。阿彌陀佛。唔好意思。夜媽媽冇晒人，先嚟擺和頭酒，我唔收貨喎。請坐。你哋咁夜叫我嚟，究竟想點先？想解決。請坐。有陰謀。想落閘放狗啊？死開啦！阻頭阻勢。借咩啊？你今晚唔講清楚，你唔使旨意走啊！火爆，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哋4朵金花聚下舊，唔好咩？好耐冇見啦，水水。我唔得閒，我趕時間。水水，阿靜已經記得翻晒，佢當年真係同你冇嘢㗎。你哋當年唔係把臂交遊啊，而係同埋永昌一齊去廟會嗰度擺檔咋。開完檔之後，我同阿正哥2個人入二聖宮拜月老㗎。我哋係一齊入去，不過當時係你有你拜，我有我拜啫嘛。咁你同月老爺講，你希望同身邊嘅人一生一世㗎噃？你聽錯咗啦！我同月老講咧，就希望同心裏邊嘅人一生一世。我心裏邊嘅人咧，就係我老婆火百合啦。你就係俾呢個火百合迷惑咗，拋棄我，我先嫁俾而家嘅老公嘅。我要全世界人都知道，我揀嘅男人係最好嘅。你火百合恨唔到㗎。你咁又何必咧？攞自己嘅幸福嚟教飛？你理得我啊？想當年我嫁喺加拿大都不知幾風光，但我真係估唔到，我嫁咗個孤寒檔，嫁咗40年，仲捱足40年。呢層我哋都知。你知咩啊？如果唔係因為呢個火百合，我就唔使嫁俾我老公，我就唔使捱足40年三文魚啊！你哋衰到要我去你哋屋企打邊爐，加我食三文魚，搞到我反胃又作嘔，匿喺廁所扣喉啊！去到廁所我仲嬲，有乜理由喺廁所擺張全家福㗎？你想啲人坐喺廁所度睇你哋一家人晒幸福啊？係咪變態㗎你哋？乜我哋個客廁嗰度擺張全家福嘅咩？我都唔知喎，好似係阿贊擺嘅。佢話曬多咗張相，唔知放喺邊喎。總之我就好嬲啦！最憎係睇到公婆恩愛，仔女乖巧，落也同用，笑口噬噬嗰啲畫面嘅。我喺廁所發鏡問我自己啊，喂，點解張全家福冇我響度？點解坐喺正哥側邊嗰個女人係你火百合？如果我唔係為我嘅死鬼老公日捱夜捱到身子壞晒，我起碼都有2仔2女，2個好字啊，好過你哋啊！愛野玫瑰，人見人愛㗎。點解而家得你哋 happy， 我就苦過弟弟啊？點解我要有咁嘅下場？我唔憤氣啊！唔到你唔憤氣，因果報應，你有咁嘅下場，你仲未領悟到點解咩？我腰骨痛啊，我走先。水水，一念放下，萬般自在。你無兒無女，周身病痛，係因為你業債纏身啊！你作惡業啊！你收聲啊！阿蘭啊，呢隻嘢啊，佢覺得自己樣樣嘢都啱晒，自己係最慘，
最唔抵，其實最慘嗰個係你阿蘭啊！雖然我唔知你點知，但係都過晒去啦。嗰日喺精舍，我哋一提到水水啫，水水喺加拿大翻咗嚟。係咩？你嘅表情啊，好明顯話俾我哋知，你同佢之間咧係隱藏咗一啲秘密㗎。係啦，所以我哋翻深水埗嗰度查探啦，就啱撞到以前你上過個佛學班嗰個老師，係佢話俾我哋知嘅。係水水走嚟翻舊帳在先，而且係翻錯帳，而家只有你可以撥亂反正，講啦。好啦，水水，你屈阿火姐當年橫刀奪愛，其實奪人所愛嗰個係你搶咗我男朋友。喂，阿蘭，你男朋友係乜水啊？咪就係啱啱過咗身嘅老公咯。其實當年水水咧就係嬲阿靜冇望佢一眼，佢就妄想靜，覺得阿靜唔愛佢啦，就係因為我橫刀奪愛啊。其實佢係睇中咗阿蘭嘅富貴男朋友，貪人哋有個加拿大籍啊。阿蘭，你就係因為水水搶咗你男朋友，心灰意冷，所以在家修行㗎？唔係，其實我一直都想出家學佛嘅，不過嗰陣時我拍拖又拍得好開心，我又唔捨得啲屋企人，咁我咪心大心細咯。水水做出啲咁嘅事，我真係好傷心。不過我好快就有所領悟啦，花開花落不由己，緣生緣滅自有時。所以我冇再嬲水水啦。阿蘭做到放下自在，你就仲係執迷不悔，苦嘅係你自己咋。我知你嫁錯郎係好慘，但係都係你自己一手造成嘅。做人唔可以輸打贏要㗎。收手啦！偏成為朋友，離開至挽留，從無求走到強求，沒法放手。前方有太多想要去追，別回望過去，求得到所需，甘露與水，甘轉如和居。壯舉問誰定錯對，城堡變廢墟，風光少不免恐懼，無止境進取。